仲有邊個未收台先？So sad and Coolio 已經刪咗，咁快嘅點解？みんな9つのバイバイファンダがし唔係喺度嚇死我，喺度吧？講咗好多次話要降落俾佢哋啊，次次都冇啦。係啊，我就係睇到冇理由好似未收喎，應該咁樣咯。好咁嘅嘢，我有冇 set 到降落咧？等一陣，我又再睇下先，嗌住時間。等陣先，唔好，我哋收台啦，收台。我哋仲講唔講得落？講唔講得切落俾佢啊？走啦，飛唔飛得切先？我 TR is 開台影。 Hello 咩啊？佢啱啱降落咗你度嚇？Literally 佢啱啱降落咗喺你度，見到 so funny。喂，豆尾裝，喂，好想降落會點解會撞機啊？豆尾喂，其裝。實咧，如果你同佢係咯，而家即刻降落咯，會唔會撞機嘅？我想試咯，跟住喺 Tia 個 chat 度就會阿 Carly Cleo 個和其觀眾撞機，已加入請打聲招呼，跟住啲觀眾就會嚇咁樣，好差啊 Tia， 成日同我鬥。Tia 長我計咧辛苦晒，好啦，我哋歡迎 Tia 長嘅觀眾同我哋一齊再降落去其他人度哭咗。我哋再尋找下一個降落對象，請大家稍等，好好笑啊！乜嘅？我要將 Tia 嘅台拎翻走先。大家唔好坐定，係啦，我哋又再坐定定，唔好喐住。我哋仲有邊個人開緊台咧？等我睇下先。喂，而家佢個台遠咗。死啦！我哋滯留空中，我而家滯留空中。喂，滯留空 over 中。乜嘅？仲有邊個？等我先，仲有邊個？到空中，我哋滯留空中。喂呀！我點解撳落去嗰啲全部都完晒嘅？快零晒，我係完咗。Cabin crew 坐定先，我哋而家係我哋而家有啲氣流。 Cabin crew。OK。U 二神。OK。好難啊！我哋而家 free fall 緊係冇錯。降落係咁困難。好，我哋而家有降落地點啦。我哋而家各位乘客請綁翻好你嘅安全帶，係啦。攞翻你個安全帶。好，我哋即將降落 U 二機場，係啦，拜拜。 Goodbye. Have a nice flight.